唱樂壇 C All Star 新碟發布 Collab Star。之前就咁樣形容嘅，安仔就得到天后啦，係，跟住咧阿 King 咧就得到 BB 啦，阿超峰咧就得到寶啊，執到寶，有 B 哥哥同佢合作，而阿 Another B Jace 你就形容你得到嘅係咩啊？一個麻甩佬啊！麻甩佬你出聲啦，麻甩佬。佢其實 Jace 咧好慘啊，我覺得。好咩啊？即係你有呢啲天王巨星啊，係啊，你有啲咁有才華嘅，有啲殿堂級嘅、天后級嘅、跳舞好勁嘅，拍阿 King，跟住就揾一個唔知做乜嘅過晒氣嘅，未紅過嘅樂隊嘅成員，仲要係冇人理嗰個咧，即係因為揾唔到 Iron Man 啊！揾唔到 Iron Man，咁都要揾個 J 咯。哇！算啦 ，Jero，新年流流啊，冇講啲衰嘢。首先我哋喺度多謝晒啦，同阿 Jero 咧喺溫哥華拜個年先。喂，快啲鬥利是啊，你四個。喂，新年快樂 ，Jero。其實哇，好彩我喺加拿大，唔使俾利是，因為我要嘅其實 technically 我要嘅，結咗婚係咪有4封啊？其實應該俾你哋4個，即係要扮下大牌，要扮下長輩。要俾利是你嘅，咁啊，你俾咗㗎啦，其實係大家身體健康，同埋繼續要做得開心，玩得開心啦。我同佢哋4個講啦，話喂 Jero 好錫你哋㗎，喺我心目中咧，佢就係提起你4個，又話同你合作幾咁開心，仲有你哋嘅監製阿簡咧，好信佢或者好欣賞佢，所以咧佢係不辭勞苦咁樣咧，喺好老遠飛翻嚟，特登同你哋做呢一隻歌或者做呢一張碟嘅。Jero 點解咁錫佢哋咧？其實佢哋有咩原因吸引你咧？好多方面嘅喎，佢哋好有熱誠啦。呢樣即係我可能會重複好多人已經讚過佢哋嘅嘢，咁但係我都照講啦。係同埋佢哋有一樣嘢就係佢哋唔乞人憎，佢哋跳，即係佢哋好唱得，但係唱得嚟咧，佢哋成日都好想去追求完美，同埋都想去不斷想去學嘢嘅。即係你意思佢唔囂張嗰啲乞人憎？冇錯，即係佢哋係比較上對音樂個熱誠，你睇到唔係扮出嚟咯，即係唔係啊！我哋其實好熱愛音樂，好中意唱歌嘅，即係佢唔係真係講字咯，佢即係 show 到出嚟咯，我 feel 到咯，感染到我咯，即係到我對音樂冇咁熱誠嗰陣時候，佢哋反而拉翻我轉頭咯，即係我已經移咗民過咗嚟啦，咁已經喺度賣緊電視啦。都其實同音樂都有啲少脫離呢個好密切嘅關係啦。但係我哋死都拉翻佢哋，係啦，又拉翻我翻嚟，仲要唔係淨係拉翻我翻嚟去飲下茶啊，去冚仔一兩隻歌咁簡單，係做埋佢哋嘅第一次紅館嘅，即係呢一樣嘢其實都要除咗多謝 C AllStar。真係要多謝阿簡咯，因為呢個我一定要講㗎，因為我哋喺11年尾，我臨離開香港之前，同佢哋做咗一個 show，咁就喺九展嗰度，Christmas 期間嘅，咁啊玩得好開心啦。咁慶功宴咧，我好記得嘅，但係阿簡咧就好大聲咁講，哇！九展嗰日我哋踏足紅館，我一定會揾你嘅。咁我當時咧就聽住先啦，即係而家你咁開心，梗係咁講啦。即係我有少少保留嘅，即係我呢樣嘢唔好啦，唔應該咁樣諗人。咁但係隔咗2年之後，佢真係打電話嚟㗎。係啦，你明明已經告別咗㗎啦嘛，佢都依然打電話俾你。佢打電話俾我，佢直情係一針見血，佢直情完全唔兜圈。即係我哋批到紙啊！你講乜嘢啊？批到紅館啊！我OK，你記唔記得我講嗰番説話？我記得。而家就想請你翻嚟，咁我直情嗰刻我係講真嘅，我真係想喊嘅嗰刻，我真係好感動嘅，因為我覺得哇，都走咗啦，都唔喺度啦，已經那邊見咗啦，仲要揾我翻嚟，咁遠水路揾我翻嚟，仲要放係佢哋第一個紅館，因為咁緊要嘅，我即刻咁咪梗係一口應承啦。連份工都想 quit 埋啦，咁
呢樣嘢你冇 fit 到噶嘛？結果係咪啊？而家有啦，因為係咁。舊年係咁樣翻嚟，做完 C AllStar 做一個 call， 做完一個 call， 跟住翻嚟同佢哋錄呢啲歌，又跟住同 Mr 錄嗰啲歌。其實我老細已經炸咗好多次型，咁所以我就費事佢唔開心，費事其他啲員工炸型，咁我咪 quit 咗咯。你離唔開音樂嘅 Jero， 係你翻嚟啦 Jero， 係啦，咁唔係，我想講翻我想答翻你個問題。係，所以我對佢哋咁有好感同埋咁錫佢哋，就係因為佢哋係點講咧？佢哋唔係得把口咯，佢哋真係攞個心出嚟去當我係一個朋友。我 feel 到佢哋係真係 respect 我 as 一個，唔係淨係一個前輩，but as 一個朋友，as 一個兄弟。咁呢樣嘢我覺得係好，我好珍惜嘅。多謝。你哋四個有咩回應啊？其實呢番說話我聽過 Jero 講嘅，所以今日我特登要拉入嚟去親口同你哋講一次。其實佢唔麻甩㗎，某程度上佢係肉麻嗰隻係嘛？係啦，即係同我哋開頭認識佢個感覺咧，因為佢其實佢唔笑嘅時候咧係幾 cool 啊嗰個人個感覺。到我哋真係喺到爆啊！喺度，我未 cut 佢先嘅，你小心啲講嘢。咁去到真係11年嗰個九展嗰個真係佢做咗我哋 MD 之後，大家嗰個喺音樂上面嗰個困咧，係睇到哇，我原來真係咁樣先至係做音樂，咁樣先至係對音樂嘅太好玩嗰個態度，嗰個好玩嗰個態度，太難忘啦！其實嗰一役係啦，係啦。咁我諗就11年開始，我哋就結下咗一個嗰個感情啊，嗰個朋友個關係咯。咁所以都特登揾佢翻嚟，又再做同 Super Girls 合作啦，亦都同阿 Jace 合唱埋啦。喂，咁你困阿 Jero 啦，你一早識佢啦，你又派到呢支簽，雖然咧阿 Jero 就話佢就慘啦咁啦，但係你嘅感受係點先？我聽我最中意係 Patrick 啊 Jace 係咪啊？係啊，最中意係啊，係啊，其實我都中意。我自己咧，因為我就好記得我同 Jero 佢即係會喺呢個 Patrick 之前咧，即係喺度聽個 demo 嘅時候咧，有好多 WhatsApp 嘅 exchange 嘅。咁我好記得佢嘅其中一番說話就係佢話過我寫歌俾人咧，佢係一定要出自去欣賞嗰個嘅個單位，同埋即係我好想同佢合作，咁先至佢會去寫到呢首歌出嚟咯。咁所以其實我又即係佢又講到自己係個下簽咁樣啦，咁我又唔覺得嘅，因為我自己又冇佢呢支下簽幫我咧，咁我做唔翻自己嘅，係啊。即係呢一首歌，你覺得真係為你度身訂做？絕對我覺得係啊。嗰種 jazz 味啊，定係嗰啲嘅 groove 乜都係啊，乜乜都係你嘅，根本就係。係啊 Jero，你點睇啊？我其實我一寫完呢個 demo 咧，我係興奮到阿媽唔認得嘅。其實我有少驚佢唔中意嘅。咁如果佢唔中意嘅咧，我記得我有講，我唔記得你記唔記得啦 Jace？我話如果你唔用嘅，我諗我自己會用翻咯。我記得，我記得。我自己會唱翻咯。咁即係某程度上，其實你兩個係最合拍啱 key，同埋可能係啱 channel 嘅一對嚟嘅。其實因為咁嘅，嗱，我老實講咧，我唔怕彈人嘅 ，even 你係前輩都好。如果我唔得咧，我都照彈你嘅。哇，串到咧！係啊，咁但係咧，兩個鬥串嘅，咁係真係得啊！好啊，好啊。咁件事係真係，因為你都講過嘅，因為我哋合作一定要有個 mutual 嘅一個嘅，大家都中意嗰樣嘢，即係要有共通位，先至可以做得落去嘅。因為是但一方我話麻麻地，咁樣就其實就棘住咗成唔舒服咯，件事係啦。我哋都唔會同 Jero 住一個角嘅，真係係啦。Jero 啊，其實你同 C AllStar 嘅合作，或者今次同阿 Jace 嘅合唱啦，雖然你係前輩，亦都雖然佢哋都出咗名，其實係唱得之人啦，但係真係困埋一齊嘅時候，其實有冇難度或者要磨合嘅地方㗎？有少少嘅，尤其是即係會 Patrick 呢首歌咧，我其實係有少少，講真嘅，我自己有少少驚嘅，因為我好耐冇錄過音，即係主音啊嚇，即係唱歌 swing 冇唱好耐啦，即係除咗唱 swing 嗰啲歌之外，咁所以係驚嘅，因為驚怯場。我驚你有問題咩？我唔覺喎。唔係，所以係 Patrick 啊，其實佢係二仔底啊，係咬咬地啊，佢聽到。咁咧？唔係我自己有啲驚嘅。係。咁所以即係錄嗰陣時候，就表面上好似唔係好覺啦。但係其實我係有啲 concern about 我自己嗰個 vocal 上邊，即係可唔可以交到貨咯？因
樣係我最驚嘅一樣嘢啦。阿 Jace 你察唔察覺得到㗎？其實我察覺唔到啊，我反而想知佢察唔察覺到我嘅 concern 啫。一開波嘅時候係咩咧？係啊，我咪就係 exactly 佢諗嗰樣嘢咯。又係驚嘅。我因為覺得自己好耐冇唱呢啲歌啊，唱慣嗰啲，唱慣嗰啲啊，係啦，係啊。咁之後我係因為我知道佢係 Mr. Groovy 嚟，佢 groove 係佢有佢嘅 standard 係幾高嘅。咁我其實都會擔心自己會唔會 meet 到佢嘅 standard 咯。而家冇事啦，好啦。其實我 feel 到嘅，錄音嗰陣時咧，第一晚咧，我好記得你攞住杯紅酒咁樣，即係想 call 水嚟嘅，但係水嚟嘅，紅酒杯，但係水嚟嘅。攞下啲水。係啊，即係喺度想 calm down 自己嘅。咁我見到佢係有少少緊張嘅。咁我就其實即係大家喺度鬥緊張嘅，不如打開心嚟喎。原來係咁嘅，原來兩個打佬，原來兩個。但係兩個都扮晒嘢咁樣嚟啦，入去啦，仲等咩？係啊，好有趣。有啲係咁嘅。咁但係一開咗個 beat 之後咧，一投入咗嗰個 groove，因為大家都有嗰個節奏感啦。就冇問題咯。Gerald 咁熟悉我哋四個啦，亦都同佢哋做過 MD 啦。今次呢張專輯亦都合作，佢哋特登分開4部分嚟到做，想嘅咧其中一樣嘢可能就係凸顯佢哋4個嘅個性同埋特色。咁以一個你咁熟悉佢哋嘅人嚟講，其實你可唔可以講得出佢哋4個嘅特質啊？其實我可以拍每一個人嘅。我其實腦裏邊有個 picture of， 如果我同每一個人，即係除咗 Jace 之外，即係安仔啊、King 啊、超鋒啊，會有咩歌咯？超鋒佢把聲好厚，好冧嘅，同埋佢可以唱一啲 big songs 咯，即係會比較即係我哋廣東話嘅大歌。但係我嘅處理方法咧，就係想會有少少 groove 落去啦，一定走唔甩啦呢樣嘢。其實我做邊個都係嘅 Mr. 都係噶啦。一定要有 groove 啦，即係有少少 groove 嘅大嘅歌，即係放超鋒。而 King 咧，我成日覺得佢即係嗰個形象係係去唱大歌嘅，但係我反而覺得唔係咯，即係我覺得阿 King 係應該唱一啲比較上係 acoustic 啲嘅歌。即係呢一方面，其實好多人會覺得應該擺喺安仔上嘅，但係我覺得 King 可以試嘅，因為我覺得佢把聲咧，佢把聲高啊，所以咧就俾我感覺咧係斯文啲嘅，即係所以佢係可以唱一啲比較上 canto pop 啲嘅 Jack Johnson。嗱，俾細蘇聽到實有嘢講啦嚇，講起佢偶像。阿 Jason 好明顯啦，阿 Jason 做咗出嚟啦。咁但係反而安仔咧，我覺得咧佢係可以係John Mayer， 但係冇咁 bluesy 嘅 John Mayer。我講真嘅，即係啲人係 picture 唔到，但係我 picture 到咯。Crazy 啊，即係 John Mayer， 即係 pop 啲嘅 John Mayer， 冇咁 bluesy， 冇咁 hardcore 嘅 John Mayer， 即係早期少少嘅 John Mayer。Body is wonderland。聽到呢度咧，呢類型嘅，我覺得 Gerald 你買機票啦，阿簡會俾噶，你翻嚟做呢啲歌俾我哋，係啊，下張專輯 COJ 啊，將你嘅畫面全部呈現出嚟啊！唔該，你哋都中意噶嘛？中意阿 Gerald 呢個提議噶嘛？係咪？我哋中意 Gerald 噶，夠晒啦！最好又整一張 EP 係俾佢搞晒，淨係你哋4個 part 啊 Gerald。個個都可以拍 J。咁咧，因為 Jace 咧，今次同佢咁樣合作咗咧，其實我係有條氣有少少唔順嘅，即係仲爭3首歌未做嘅，我覺得喺我心目中啊，活之安生，起碼有3首歌係未做嘅。好啦，咁你買機票啦。即係其他呢3個成員咯。我知道啦，多謝晒你 Gerald， 我哋時間差唔多啦，喺度咧恭祝你羊年咧真係快啲翻嚟啊！係咯，翻嚟你個女快高長大啊！同埋最緊要身體健康。多謝，我哋不少係啦，大家咁話，多謝晒你 Gerald。食飯再講，OK，拜拜。Hey， 小弟叫 J， 名叫數 Jace， 唔熟我係有少少串 ，and 我 OK， 隨便唱歌毫無顧忌。
邊一個叫 J， 我就叫着人哋說什麼很小氣。一講到唱 jazz， 隨便唱即興地答地啦。我首歌旋律不易記，但我都懇請你哋追。One two， 誰人比誰人飛誰人追？邊個啲叫聲親切迴避 ？One two， 誰人機誰人 straight 誰人理？今晚我要追 One two， 情人追凡人追娘娘追，邊個都有點隨人哋 One two， 成年追忘年追難忘記。J 抄住酷 J， 風唱得 Justin 好多好歌 J 死你 ，MJ 也叫 J， 其實叫 J 也好犀利。B 可以咁 J， 亂咁 J， 原諒我自戀很嘥氣，只想發泄激情，讓我的靈魂重獲勝利。慢慢 J， 情緒需自理，放鬆 J 始終有危機。One two， 誰人比誰人飛誰人追？邊個啲叫聲親切迴避 ？One two， 誰人機誰人追誰人理？今晚我要追 One two， 情人追凡人追娘娘追，邊個都有點需要人哋 One two， 成年追忘年追難忘記，不然追。碰碰到到我天追的我哋，日日夜夜也都追出趣味，現實上無奈有一點距離。One two， 誰人比誰人氣誰嫌棄？邊個的眼睛數算人哋 ？One two， 誰人機誰人輸誰人理？邊個最冇輸 ？One two， 和平追路上追誰忘記？邊個想發聲邊個迴避 ？One two， 袋住追如何追？為何追不如唔追？之前派台嘅時候咧，已經無論係 Colin 啊，或者我都訪問過你哋關於同 Super Girls 嘅合作啊，同阿 Sammy 嘅合作啊，同阿卓玲 BB 嘅合作啊，咁而家完成晒啦，專輯亦都推出咗啦。今次嘅獨立發展，對於你哋嚟講係一個新嘗試啦，但係對於樂迷嚟講，會唔會造成一個擔憂？哎呀，我哋以後會唔會 solo 分開發展㗎？點樣啊？咁樣可唔可以派一粒定心丸俾大家呢？羊年嘅 C AllStar 會係點樣嘅音樂路向呢？派粒定心丸俾大家，絕對大家都會 solo 發展。因為冇㗎 solo 其實係一個 C AllStar 其中嘅4個稜角嚟㗎嘛。咁 C AllStar 嘅部分嚟噶嘛，不可或缺噶嘛。即係你睇我哋 show 嘅時候，我哋都會有各自4個嘅一 part 嘅。其實一直都有做啲 solo 歌嘅，大家即係喺個專輯入邊滲啲咁。係啦，喺今次呢張專輯做得激啲啫，同埋做得明顯啫，明顯啲啫，外露咗啦。有嘅，其實一直都單飛緊嘅，有單飛嘅元素喺入邊。元素嘅。好啦，咁我應該調轉條問題嚟問，羊年 C AllStar 會唔會合作翻啊？你4個可以考慮嘅。好啦，考慮下啦。我睇啦，睇下佢哋3個 schedule 得唔得啦？係咯，係啊，知道佢忙啊，佢都認真啊！咁羊年會唔會有演唱會啊，或者嚟緊嘅專輯啊，會係點樣？其實咧喺呢張專輯出嗰陣時，已經準備緊下一張專輯啦。係宣傳前，我哋已經諗定，已經準備緊下張專輯，同埋我哋同監製都同我哋講話，其實下張專輯都有主題噶啦，所以大家樂迷。等我哋嘅專輯啦，係啦，同埋4子，你哋努力啦，作歌啦，唔該咁樣咯。4子就係你哋4個啦嘛。係啊，你都交咗啲歌俾阿簡，有交㗎。好啦，祝你哋羊年咧都係心想事成啦，要咩得咩啦，好冇？ Thank you，多謝晒 C AllStar。Thank you。